好啦，咁就第3條剪過嘅車 cam 片啦。咁就剛才用咗1日去錄同一條片嚟嘅，不過英文版咁樣，因為我女朋友想同嗰啲 friend 一齊睇咁樣，咁我就做啦。咁雖然真係唔係母語嚟嘅，即係都平時除咗去旅行都好少講咁，但係咁咪即係我覺得就嘗試下咯，可能冇乜所謂。即係我又話唔係要出名點樣，咁啊冇乜所謂嘅。咁啊錄2條啦，咁英文當然就即係反反覆覆，即係要講好多次，同埋有啲嘢要打，即係我覺得pronunciation 上面就 OK 嘅，但係就冇你廣東話咁多中間嘅轉駁嘅字可以連到，即係令到成件事 articulate 多少少咁樣，即係好似每個部分就各有各講咁樣咯。係啊，咁啊 anyway 咁啊錄完啦，咁就去翻呢邊啦。咁就條片呢一度就嗰日去緊Mount Cook， 咁就其中一個都唔係其中一個，咁你睇得可能紐西蘭呢啲IG Reels 或者一啲 magazine 啊，又或者睇網上有啲 blog 啊咁樣，都係即係影出嚟話sorry 即係紐西蘭最美公路啊咁樣，都係10次有9次都係 Mount Cook 呢條嘅咁樣，就真係靚到好似眼望落去同 AI 整出嚟一樣，真係好誇張。即係我先唔講佢，即係可能佢係一堆雪山咁樣，然後下邊係一個湖，咁湖側邊仲有一大堆嘅叫做 lupin 嘅花咁樣，咁跟住即係紫色嘅沿住路兩旁咁樣，係啦。咁即係雪山都即係見得唔少嘅啫，無論去Slovenia 啊、Kyrgyzstan、Nepal 嗰啲，即係都見都冇乜特別雪山。不過喺加埋喺呢個景就再加埋，你可以係一條好即係比較長嘅直路，即係唔係人工起嘅 freeway， 係一條真係喺原野嘅 highway 跑，然後前邊係呢個景，再加埋有湖啦，有花，咁仲有雪山，有 gorgeous 啦，跟住然後有啲 glacier 啦，咁啊仲有啲直升機飛嚟飛去啦，然後啲山側邊有綠色有黃色啦，個天有藍啦，個湖啊唔知咩藍，我都唔知點形容，即係啲藍色都有3-4隻咁樣，真係好誇張。再加埋佢嗰個 landscape 嗰個，即係佢嗰個成個山脈係一條 range 咁樣拉埋去，拉到最後10幾20 K 咁樣，係真係好靚，係啊，只可以咁講。咁啊都係即係美中不足，就真係理解嘅，都係多遊客。即係聖誕始終，因為聖誕佢都係講緊嗰邊12-13度，有時就6至20度啦。我會話整體上咁，但係你可以 imagine 下，如果冬天就一定係負噶啦。咁負就變咗個旅遊 season 就會集中咗喺夏天，即係相對涼嘅，但係都算係夏天，算係多啲trekking 嗰啲都可以行到山啊咁樣。咁你冬天就全部落晒雪，咁就好難行，基本上咁就好多路都會封埋，同埋咁所以就即係旅遊貴啦，咁有得有失咁樣。咁啊 Mount Cook 呢度啦，咁我自己就即係 overall 就真係好靚啦咁 Queenstown 揸過去咁樣，然後就夜晚去一個叫 Timaru 嘅小鎮度住，咁好得意啊！喺嗰個小鎮度都因為都遲去到啊，咁我一陣再講啦，點解咁遲去到啦呢邊就即係8-9點呢啲 standard 時間收工，咁其實都好過澳洲，因為澳洲仲早，可能8點半9點已經收爐，呢度就9點半10點左右啦啲餐廳。咁 even 小鎮都係嘅，咁去到Timaru 呢個小鎮就
有間中餐行過，就本來唔係諗住入去食嘅，但行完我老豆就話：不如好耐都冇食過中餐，咪入去食啊嘛。咁入咗去啦。咁原來入邊個係香港人嚟嘅，咁樣即係個老闆，即係入去可能以為我係大陸人嚟嘅，咁然後即係阻人收工咁樣，一開門佢收鋪嘅啦。其實佢9點收，8點55定8點50咁樣行入去，然後即係我見到佢都頂你啊個樣咁樣。跟住後尾又即係講一講廣東話，即係佢好似又直醒神咗少少啦。咁我唔知係咪啦。咁 anyway 咁我自己 FF 下覺得。佢精神咗啲啦，咁樣咁啊，食咗幾味嘢都唔錯，即係算係。如果你話外國嚟講，我覺得嗰度嘅佢煮嘅中餐，可能佢以前做咩大排檔定點樣樣，我冇問佢。但係喺外國食到呢個香港大排檔80%嘅質素嘅餐，我會話係喜出望外。咁價錢固然唔使講啦，即係全部都150蚊起跳啦，一個即係碟頭飯都即係嗰啲雙餸飯、單餸飯都150蚊港紙起跳，咁啊是但啊，係真係好咯。同埋嗰日又真係夜又攰，係啦咁樣。咁啊 Mount Cook 啦，就Queenstown 過去朝頭早，咁就我想 review 下嗰個即係整體個 planning， 因為一嚟就我老豆就平時一個禮拜可能揸2-3日的士咁樣，即係有時間就會報更去揸咁樣，因為始終退咗休咁 anyway 啦，咁佢即係你預咗即係可能喺香港揸的士嘅話咧，就基本上一日朝頭早5點嚟開工，食完早餐6點啊嘛，咁啊揸到嗰日嘅晏晝4點，即係其實都10個鐘左右，冇10個都9個，你扣埋 lunch hour 啊，其實揸每日都係9個零鐘車啊揸，咁佢都冇問題，因為你始終係 city 揸咧，咁你香港車多人多，你個人會集中多啲，即係你雖然係攰啲嘅，但係啲車攝嚟攝去，你唔易瞌眼瞓啊嘛，咁樣，咁所以佢就冇問題嘅，咁但係嚟到呢邊就直路啦，靚景啦，咁啊小車啦，相對上咁啊就唔會攝嚟攝去啦，咁樣咁另外就再加埋去旅行，即係攰啦，咁啊都試過幾次，即係佢揸呢啲路咧冇乜車嗰啲咧，會揸下，可能尤其晏晝食完晏會瞌眼瞓，所以我自己都幾驚嘅，因為都試過即係突然間有一秒瞌眼瞓 S 型，即係去咗對頭先咁樣，咁啊個人習慣啦，即係佢又揸呢啲唔係太掂，因為長途又冇乜車咁樣，咁但我自己就好 enjoy 嘅，即係喺澳洲踩10粒鐘或者12粒鐘我都 OK 嘅，都做過好多次咁樣，所以就覺得即係還好啦，即係呢啲路即係唔攰啊，你唔使扭嚟扭去啊嘛。但係我就同佢調轉咯，即係相反，如果你叫我喺 city， 如果喺香港或者叫我去啲城市區域揸1-2個鐘，其實我已經唔係好想再揸，即係我本身個人就唔係好中意 city 嘅啲人做嘢咁啊，另外就同人逼啊，同人爭啊，又攝嚟攝去啊，即係冇乜人，即係冇咗嗰個，即係我覺得人各有志咁，人中意唔同嘅嘢，咁我就真係唔係好中意啲喺城市揸車，或者喺一啲城市化嘅地方揸車，即係我 rather 揸跑12個鐘嘅冇人嘅公路，定2個鐘一啲好逼嘅公路咁樣，係即係睇有冇得睇咁，純粹好似為做而做咁樣，我就最唔中意呢啲，因為始終你 road trip 咁你條 road 先係個 trip 啊嘛，就唔係好似你 A 點去 B 點咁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好白痴咁，不如唔好揸車咁，不如叫人車又過去好過啦，即係如果你純粹係要 A 點去到 B 點咁樣，係。咁 anyway， 咁就plan 嗰個時間上啦。咁因為我自己
因為好多限制嘅。其實你去紐西蘭呢啲咧就係啲路話長唔長話短唔短，但係就因為多旅客咁啊。如果你去一個地方，譬如咧去澳洲咁樣，咁我就通常會去 road trip 就 A 點，跟住然後 B 點、C 點、D 點、E 點咁樣去啦，咁樣。咁其實每個點都有得俾你唞嘅，咁所以你揸6個鐘車，跟住然後去完玩完就直接去嗰個甜點嗰度唞咧就冇問題嘅。但係紐西蘭呢邊就唔同，因為真係太爆啲嘢，我基本上9月尾10月 book 咧都 book 唔到12月，總之全爆基本上，咁就貴嘅另一個原因啦，咪 book 唔到就最大嘅原因。咁所以去完 Mount Cook 又要揸翻走去第二度瞓覺，咁啊都預咗㗎啦呢啲。咁但係就即係 that's how it works 喺呢邊。咁啊就同歐洲唔同啊，或者同其他地方唔同咁樣，即係有個 comparison 喺度，就係話你有時你有錢都冇用咁樣係啦。咁啊去到嗰個地方係冇位就冇位，你係要揸走嘅，你就冇得喺嗰度瞓咁樣。咁啊變咗都係 logistically 要調整下啦咁樣。咁啊如果我去呢啲 road trip， 即係我喺澳洲去咁樣，通常咧我就我自己去啦，或者我同女朋友去，或者同啲 friend 去啊，咁樣都好早出車，基本上5點零就要開車每朝。咁啊夜晚都冇咩玩啦，其實我都唔會點睇手機咁樣，頂多睇完星星，睇完星星咪瞓咯。咁啊通常4點零起身啦，或者5點零起身，咁最遲就6點就出車嘅。咁啊咁我個原本即係我自己去，或者即係我個 tentatively 咧就係我就唔好5點啦，我驚我老豆老母起唔到身啊嘛。咁啊我啊諗住可能6點起身咁樣啦。咁啊或者係啦。咁啊 anyway 咁啊就費事5點出車啦，咁樣即係5點開車咁樣，咁就可能太攰，佢哋都未瞓醒，咁所以就同埋我唔知咪佢夜晚好夜瞓，去旅行啲就算去到紐西蘭都好夜瞓，我都頂唔順。8、9點咧，即係望到電話又唔開胃嘅，跟住然後即係都冇咩做又靜咪瞓咯，咪8、9點瞓，咁咪4點零起身開車好正常。但係佢哋可能我見佢哋都11點幾、12點先瞓，夜晚啲撳電話上 Facebook 定乜鬼嘢呢啲陋習啊，咁啊緊要啦。咁啊原本我諗住可能6、7點開車啦，最遲7點開車，因為其實如果我自己去或者我同女朋友去咁就 perfect 啲時間。5點開車咁啊揸去個 Mount Cook， 咁啊佢 Google Map 就話3個鐘，咁其實沿路停下咁食下嘢啊，入下油咁樣，然後又即係唞下影下相啊，咁啊3個鐘其實你預可能4個鐘或者4個半鐘啦。咁5點開車，咁你預4個半鐘咪9點啦，9點半左右去到 Mount Cook 咯，係嘛？然後喺度 spend 2-3個鐘頭啦，咁啊行下啲 track 啊，咁啊影下相啊，喺嗰度食埋嘢休息，咁就即係最 perfect 咪即係9點半到啦，咁啊 spend 2個零鐘3個鐘，咁啊12點零玩完，12點零其他旅客嚟到嘅時候就走啦，咁樣咁啊去我哋瞓覺 Timaru 嗰度有2個半鐘啦，咁啊中間停一停，咁啊3個鐘，即係12點如果走嘅話咧，咁啊3點半鐘會揸到去個 town 嗰度啦，咁然後喺個 town 度休息，咁啊3點零到休息 check in 啱啱好啦，咁啊休息下喺張床攤到4、5點，即係休息個零2個鐘，瞌下又好啊，撳下電話睇下相又好。咁啊5點零出去買 grocery 啊，或者出去食 dinner 啊，睇下日落，咁啊啲時間好 perfect 嘅。但係同我阿爸阿媽去就係，因為我驚佢哋瞓覺，即係好扯對佢哋嚟講，因為佢哋夜瞓咁啊。最後 turn out 就9點鐘啊先至開車，9點開車咁啊大領落啦，即係去3個鐘，咁啊計埋呢啲路入油啊休息啊就4個零鐘，咁啊9點開車你都預咗，我哋去到2點幾，差唔多3點去到 Mount Cook， 咁你去嗰度 spend 個零鐘，咁啊4點幾5點，但係我哋去 Timaru 嗰度過2個半鐘啊嘛，咁2個半鐘5點加2個半咪7點半，即係
好夜啊，其實每日都嗰啲時間係啊，咁啊每日，但係即係呢啲地方你要去㗎嘛，即係去 New Zealand 你唔會唔去 Mount Cook 咁樣㗎嘛，同埋你特登去夏天去到 South Island 你唔會唔去 Mount Cook，你唔會唔去 Milford Sound 咁樣㗎嘛，咁啊即係你要去嘅情況下就係要趕，即係都唔係我自己唔會覺得係趕路咯。如果你早啲起身，但係而家遲起身就每日都趕路啦。當然，咁啊每日去到 town 就已經即係我頭先嗰啲時間係話咩3點到 town，跟住攤2個鐘係我平時好 standard 嘅行程嚟嘅。咁啊係啦，咁啊但係就每次而家今次喺 New Zealand 到啲 accommodation 都可能講緊6點幾、7點甚至8點夜晚先到，咁你基本上你諗到你好攰，你一泊完車擺低個篋沖完啦，然後要趕出去食嘢，如果唔係嗰啲 restaurant 就閂晒嘛咁啊，尤其呢啲細 town 就係啦，咁啊 turn out 就去咗頭先講嗰個香港人嗰間鋪頭嗰度食啦，咁就我覺得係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啲時間上啲安排上已經係做到最好，除非你話你喺嗰邊留多個2個禮拜，咁啊唔使趕啦，係嘛？咁你去完咧慢慢摁咁樣就得。咁但係唔係啊嘛？咁而家係得個2個禮拜喺呢邊㗎嘛，你去晒呢啲地方係要趕路㗎啦，再加你咁遲先起身，即係可能7點幾8點先起身 ，compare to 即係。我 tentatively 可能我想你4、5點起身咁樣，即係早啲瞓咁樣。不過好 surprisingly 嗰個呢邊啲肉咧係真係好平，即係我哋買咗有一日去啲butchery 度買，即係佢即刻嗰啲屠宰劈完啲肉出嚟咁樣啦，咁買咗4塊牛扒係 eye fillet 嚟嘅，即係最貴嗰啲位啦，我諗係。咁我唔知啊，咁可能 anyway， 我覺得個位最好食嘅最腍啲肉咁樣，咁啊係啦。再買多個羊架，跟住講緊嗰塊 eye fillet 都唔係即係餐廳嗰啲即係鼻屎咁大粒嗰啲個 size 咁樣，嗰啲係真係大過手板咯，起碼咁啊喺 butchery 買都係講緊500零蚊港紙4塊扒，再加一個羊架喎。呢個價係我喺澳洲係冇可能見到，一定係起碼8嚿水或者7嚿水嗰啲價錢，但係嗰度500蚊就搞掂，所以都幾 surprise。啲肉幾平啊嗰邊，其實啲雞髀係勁大嚿，但係都係可能40零50蚊港紙2隻咁樣，然後醃好噶咯喎，所以買肉呢一方面我就好 surprisingly 覺得哇呢度真係比較平啊，所有嘢都啲肉嘅話，即係 compare to 澳洲，咁就係啦。咁但係另外我就覺得呢邊嗰個對 travel 係幾 friendly 嘅，咁啊得2樣嘢要即係修正下啦。我覺得就第一就係我覺得佢好好嘅位就係啲 highway 就話開咗好多路邊啲人俾人停去影相，咁但係可能 WA 嗰邊就主要係一啲即係唔係貨旅遊咁，純粹貨你居民去住嘅，咁所以就變相嗰個即係啲路上面冇咁多位俾你停低影啲 highway 咁啊但係呢邊就多啲嘅，咁成日都有啲路邊位俾你停影相咁啊，咁的確即係條路好靚嘅情況下，你起啲位俾人影相係好啲㗎嘛，即係唔好 road trip 就係好似即係我最唔中意 road trip 就係 A 點去 B 點咁唔係叫 road trip 咯，咁樣條路你可以停低欣賞條路幾靚先係叫 road trip 咯，咁啊 anyway， 咁啊另外2樣嘢就係油就太貴，即係如果 compare to 喺澳洲嚟講咧，即係澳洲啲油都唔算得平，即係都唔係我見過最平，最平見過埃及好似2蚊定1蚊1列油咁樣，咁 anyway 啦，咁啊但係即係我見開澳洲咁，你當平時睇個牌咁樣，
即係正正常常喺 Perth 就即係你當個牌會寫住160、170咁樣啦。咁啊，純粹係講緊可能160即係代表乘翻5就港紙8蚊雞1列油啦咁樣啦。咁啊入普通汽油咁樣寫住個牌寫160嘅。咁啊有時就170啦，180幾咁樣都算叫貴嘅啦，180幾、190幾就算叫貴油咯喺嗰邊。咁啊通常就160幾、150幾、170幾呢啲位啦，就叫正常價啦。咁當然即係佢有平嘅時就有貴，咁但係多數我望都係可能160幾、170幾呢啲位、180幾呢啲位咁偏貴嘅話真係。咁啊 anyway， 咁嗰個入汽油呢邊，哇！我落機即係行過塊牌，因為紐紙對港紙係成4.9就成5啦，咁啊澳紙係成5.2啊，我當佢成5啦，冇匯率其實我當佢差唔多嘅。咁我就即係唔會刻意去分紐紙定澳紙嘅價錢嘅，因為都係成5。咁 anyway， 我走個塊板望一望，哇！即係我見到300啦，即係喺 Queenstown。咁啊，大部分都係27幾、26幾、27幾、28幾呢啲位。咁你同樣成5嘅情況下，我由望160幾變咗200幾，甚至去到300呢個即係 double 價錢嘅水平，我就覺得哇，會唔會太貴咧？即係香港價嚟㗎咯喎，你接近咁啊係啦。咁啊咁好彩我租嗰架Ford Everest 係柴油嚟嘅啫。咁啊另一架 Toyota 嘅 Land Cruiser Prado 咧都係柴油啊。咁啊都好慳油呢兩架嘢。咁啊我都非常之 surprise， 因為之前揸個 friend 嗰架 Prado， 咁當然係舊版，同埋我哋有好多 gear 又有 rooftop tent 之類，即係係啦。咁啊好多 modification 啦，有 all-terrain tyre 咁樣，咁當然係耗油好高啲嘅。但係估唔到呢兩架柴油都即係慳油。咁啊另外就係柴油喺呢邊好 surprisingly 係平嘅，即係平過汽油好多咯，即係都平啲。電油係咪叫電油一大截啊？即係你入91就280、270、300呢啲位，咁但係柴油就 keep 住160幾咁樣、170幾呢啲位、180幾呢啲位嘅，所以就好彩啊！真係好彩。如果調翻轉咧，破產，講真就係咯。因為即係無論香港同澳洲，其實嗰個柴油都唔係真係平好多嘅，平過入氣電油。咁啊不過佢嗰邊拉高電油嗰個價格嘅時候，冇拉高到柴油，我都幾好彩。有少少運氣嘅成分。咁另外就係啲道路 design 啦，咁佢好明顯係冇澳洲咁多牌，即係啲路牌係啊，即係唔齊啦，同埋另外啲線路都比較亂少少。咁你同香港比當然冇得比啦，你同台灣比當然冇得比啦。大佬地下畫畫咁樣，跟住然後啲路牌咧又即係出晒雙白線之後，先至開條路話俾你聽前邊往中環咁樣。即係你唔熟路，基本上死硬噶啦，即係喺香港揸車咁啊。咁嗰邊就即係冇咁差啦。咁當然咁，但係就即係有啲位，譬如佢可能有啲位咁窄路咁，然後又轉嚟轉去嘅，成日叫你轉速度咁樣咯。咁不如即係佢個限速一開始可能寫100嘅，咁不如一早寫可能80，咁你等人唔使即係加完速又減速又加速又減速，咁你全部限80咪全部唔使即係逼嚟逼去咁樣咯，係啦。咁啊覺得咁樣會好少少，同埋即係嗰啲轉速度嗰啲咧又會比較急咯，即係100咁突然間入到 town 即刻寫50，咁點解即係澳洲可能會寫100，跟住然後突然間會有80啦，跟住60啦，跟住先入50咁樣，即係俾人有個時間去知道而家入 town 咯喎。第二就係要慢慢減速咁樣，就唔使人揸緊100，佢突然間見到50，就一嘢踩落翻去50咁樣。如果唔係，影你上罰錢咁樣。咁
唔係太優先嘅，覺得咁樣設計就咁啊。另外Auckland 市區都係啲路線都比較亂，因為我有晚出去都見到有人逆線揸緊，雖然好大雨咁啊，有逆線車咧，咁啊都唔怪得佢嘅。地下啲單車嗰啲路線就亂到九彩咁樣，跟住然後係啊，咁啊，另外啲路牌唔係太齊咧，即係有時轉彎位又唔整個路牌咁樣，咁啊即係覺得呢啲位可以做好少少咯。咁你熟路當然無敵啦，你唔熟路就即係少少麻煩啦，有啲困難咁樣啦。咁我都 miss 咗幾次啲路口嘅，如果你睇片有留意，跟住又要掉頭啦，跟住入翻個路口咁樣。咁啊呢啲嘢就喺澳洲比較少發生，同埋就另一樣嘢就係佢嗰啲直路就唔係太多嗰啲 overtaking lane， 即係嗰啲咁你單線咁你即係車多情況下，對頭又來回咁樣，即係對頭又嚟車，咁啊我又得一條線行，咁啊真係揸火箭咩大佬？有時前邊條友限速100，佢行85咁樣，你又唔中間，你爬佢頭，對頭又多車嚟，你唔爬佢頭又俾佢拖住，咁啊都發生咗好多次啲事。咁啊對於我係旅客嚟講當然冇問題啦。咁我沿路啊睇風景，我真係久不久先嚟一次。但係我覺得即係 even as 旅客，咁我有時我趕時間，可能要趕去 check in，趕去食飯，更甚係如果我係當地人，咁咪好唔 friendly 嘅成件事。即係我係食飯，你班友啊喺度100高速嗰陣行70喺度慢慢影相睇風景，咁啊咪變咗即係好似我係喺度生活，你條友拖住我，但係我又冇辦法爬你頭啊嘛，咁啊咁都幾大困擾嘅一個問題咁樣，所以就覺得呢啲要再斟酌下啦。係咁啊，要改善下啦。咁啊，另外就講一講呢架車咧。咁啊，呢架 SUV wagon 就好似係我第21定第2架揸嘅車啦。咁啊，Ford Everest 嘅 Sport。咁就即係都好多謝各位嘅車主，或者有啲係朋友啦，或者租車公司呢樣嗰樣咁啊，即係都比較嘗試過唔同嘅車款咁樣，咁啊都幾得意嘅，好多唔同嘅體驗都係。咁啊呢架就 SUV wagon 係佢 Ford 唯一一架出嚟做即係呢個 spec 嘅4驅咁樣啦。咁另外一邊就係啲 Ute 咁啊。Ranger 啊、Raptor 啊之類嗰啲，咁啊150、250咁樣，咁啊即係講翻呢邊啲路咧，你話其實真係無論澳洲又好，呢度紐西蘭又好，啲路都好似到係佢真係唔闊嗰啲路，即係如果你有上過一啲跑場，即係去偏遠地區嗰啲 highway 嚟講咧，因為佢唔係美國、加拿大或者大陸嗰啲 freeway 係起到好闊俾你去行，即係個車體如果係長其實冇問題，但係你闊咧喺呢邊，其實就算我揸架 Prado 其實都好 close 嘅，同對頭車嚟講係有時都要攞一落啲泥地去，即係 highway 都要攞一落泥地去，即係攞翻個空位俾啲大貨車。咁你想象下，如果係個市場喺呢邊賣啲150、250咧，其實有人買嘅，即係啲嗰啲 American Rig， 咁但係即係 Chevrolet 啊、Ram 啊呢啲，你好難可以喺 even 你喺 highway 其實都唔係真係太多位去俾你揸。咁另外就係第二件事就係即係就算 highway 你都唔係咁多位嘅時候，你點樣能夠喺澳洲 City 嗰度即係
知啲喺可能呢啲 neighborhood 啊、啲 suburb 啊嗰啲位，有時你要掉頭咧，或者你要泊位咧，其實係好牙雜，因為啲街真係唔係太闊，係咁樣。雖然澳洲地大啦，唔知即係啲路就唔係真係太闊。老實講，佢啲車比較少嗰啲流量，跟住就咁佢當然有人買呢啲車翻嚟啦，咁啊幾球咁樣買翻嚟，咁但係就我覺得即係個定位好奇怪咯，你錫住佢揸又唔係，咁你操住佢揸又唔係，就係呢啲 American rig 就係真係好滴啦，但係即係你個耐用度相對差好多啦，所以就即係唔係傻嘅人喺度都即係一係三菱、Isuzu、Toyota 或者 Nissan 咁啊，其他都係傻仔送頭嘅，基本上嘅牌子，即係講緊你一跑就去一個 trip， 即係冇10萬 K 都8萬 K 喺呢邊。咁如果你真係去 road trip 嘅話，跟住講緊仲要係40度太陽啊、水浸啊、落雨啊、落泥地啊、沙地啊，啲沙入咗你啲 exhaust 之後啊，咁啊呢樣嗰樣啊嘛，即係最緊要就唔係架嘢好揸咯，唔係好力咯，就係佢能唔能夠帶你翻嚟，安全地帶你翻嚟啫，即係佢會唔會壞嘅？即係你想像下，你揸3-4千 K 去咗沙漠入邊，但係突然間有一朝你起身撻車撻唔着，真係你喊都冇用，呢啲即係你等住變一個旅遊點咯，呢啲屍骸咁樣，係啊，咁啊，即係去唔去到啊好 optional 嘅，但係翻嚟 mandatory， 呢個就係嗰陣即係行山一個好出名嘅極步啦，即係去係 optional 嘅，翻嚟係 mandatory 嘅咁啊，去 road trip 一樣啦，要架車就係即係去唔去到咁。問題唔係好大，去唔到就換個價啦。但係你翻唔到嚟就翻唔到嚟，就係咁先。咁啊，但係講翻呢架嘢咁啊，都好慳油做到。我自己覺得就100K 用8.8 列，就算坐滿6個人都係做到8.8列，都好唔錯。因為相比起8月嗰架 Prado 咁當然啦，嗰架有 rooftop tent 咁啊，重地再加埋呢啲太陽能板啊、雪櫃啊呢樣嗰樣啊，同埋舊車之類咁啊即係嗰架就100K 用15列啦。咁我最多之前係揸架 Hilux 咁後邊拖個 trailer 嘅，係落沙灘啦，咁啊做啲 volunteer 嘅活動咁啊。100K 佢個標顯度用到25列油啊，真係好誇張。已經有個10聽㗎啦，講真，即係有個副油缸咁樣噶嘛，即係食油機器咁樣啦。咁啊咁講起如果 SUV wagon 嘅話咧，就最想試玩一天嘅就係 Nissan 嘅 Petrol 啦。咁但係即係點解想試玩一天咧？就因為佢跑沙地跑泥地就力大無窮啦。咁我就想即係試下呢啲即係咁力大無窮嘅車係點樣啦。咁但係就當然啦，食油怪物啦。咁100K 講緊官方標出嚟都冇加任何 modification， 即係冇換胎，又冇加啲 rooftop 啊，又冇加啲 rack 啊之類啊，都已經講緊用緊20幾列油。你諗下加埋咪30列油啫，可能我打爆缸油都用得過，即係跑得過400零500K 咁樣。即係你燒錢定係想加劇全球暖化咁樣，就係你嘅選擇啦。係咁想試玩一天嘅呢啲車，咁長跑就唔好啦，個荷包又冇咁厚，同埋都即係冇咁嘅需要咯，係啦。不過 anyway 講翻架 Ford Everest 啦，就overall 幾好，咁有 cruising 啊之類啊嗰啲，即係好 standard 嘅配置啊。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都係一個即係傳統啲嘅人咯，我就唔係好中意即係
我買車唔買電腦啊嘛，大佬，即係你唔好一入嚟全部即係電子熒幕咁樣，即係好煩。有時你真係 Toyota 就係即係平時揸開咁樣，你就知個掣喺邊，一個 button 咁樣眯埋眼都撳到個冷氣。但係佢而家俾個 mon 你，好似 Tesla 咁樣，大概打直嘅。咁有時揸車好鬼火滾，篤極都篤唔到。咁我睇下地圖咧，諗住校可能啲風啊，咁大風啲細風啲，又或者轉歌。咁啊即係一篤錯咧，你又要出翻去，好似用緊 iPad 咁，就即係篤極都篤唔中，又會影響到你睇地圖，咁就好火滾咯。有時係啊，咁另外就都幾中意嗰位啦，即係跟翻我習慣啦，咁啊打燈喺右手邊個軚盤，咁啊同埋張凳高，即係我個盤骨好敏感，如果坐啲即係矮啲嘅車啊、跑車啊、Model 3嗰啲咧，我條 hamstring 同個盤骨係好唔舒服，即係可能20分鐘車已經有啲酸，因為之前整親過嗰個位，同埋係啊，咁啊，我係中意啲高身啲嘅車咧，尤其係跑長途咁樣，同埋另外就係我中意佢嘅即係望嘢好高架 Ford，咁啊嗰塊鏡好大，咁啊我好中意啲鏡好大嘅車，因為即係睇得清楚啊嘛啲嘢，咁啊另外就係高身啦，咁啊即係你跑泥地啊、沙地啊，即係去周圍去 road trip 嘅時候，去啲荒野，你容易啲睇到啲窿啦、啲石啦、啲動物啦，即係有時有動物嚟緊，你就睇得清。你諗下，如果你揸架低矮嘅咁樣，你睇唔到就真係咁先撞完就係啦。咁啊，越高就越好啦。咁成日我就好中意嗰啲拖頭，可以望到啲嘢好清楚啊嘛。咁啊，你望清楚，一嚟睇景啊靚啲啦。咁啊，第二就我自己嗰個安全感會高啲啊。越高就即係望得遠啲啊嘛。咁啊，係啦。係啊，咁但係就即係始終一入去嗰陣味冇乜，即係冇 Toyota 咁樣 Prado 我就試咗3架啦，兩架，一架好似11年，一架就2013年咁樣 GXL， 一架 Kakadu 啦，最豪華嘅版本，咁啊問個 friend 借架有 All Terrain Tyre 啦，咁佢換咗俾我啦，咁啊借俾我揸，非常之感謝佢嘅呢樣嘢都，咁啊係啦，咁啊都係即係一上車就即係所有熟悉嘅位置啦，即係啲燈啊、打水撥啊、呢路啊、冷氣啊、轉歌啊、cruising 啊，都係啲好熟悉嘅即係車子嘅基礎設備咁樣，但係就 Vera 上咗呢架 Ford 就好似一台全新電腦咁樣，我就要即係揾個開燈個掣又揾唔到啊，跟住即係連藍牙之類啊，即係啲水撥嗰啲啊，又即係要揾一下咯咁樣，要研究下咯，咁啊有時就唔係好就手嘅，同埋佢呢啲都係即係我揸落個感覺就即係一重啦，但係就你 feel 到佢同 Hilux 一樣嘅，即係 Toyota 嗰架 Hilux 你要真係擺啲嘢好重，佢先會好實淨。因為我諗佢係 suppose 如果俾你做好多 mods，就加好多好重嗰啲 kangaroo bar 啊，又或者加啲雪櫃啊、床啊、rooftop tent 喺上邊咁樣，咁就變咗佢即係佢預咗你架車會好重喺啲長途咁樣，咁啊變咗一個人揸或者2個人坐喺入邊咧，佢好飄，即係佢個避震真係好差，即係個人真係有時坐車啲細嘅膊都彈到個人咧會飛起嘅咁樣，係啊，真係飛起離開凳少少，真係好蹬啊呢架嘢咁樣，咁但係就坐咗6個人落去，有時就安全穩啲咯，即係你 feel 到真係好似嚿彈弓就太硬，即係佢可能 expect 你真係裝貨嘅，咁啊裝多啲嘢去 road trip 嘅，但係今次我就淨係即係得幾個袋，同埋我同我家姐喺上邊咧，佢就變咗會飄啲啦，咁啊係啦，咁純粹係嗰個
佢個 design 係俾你裝多啲嘢咁啊，同 Hilux 一樣啦。同埋佢都唔預你一個人租嚟自己揸車咁樣噶啦。咁啊，呢啲都係 family car 咁樣。咁呢邊就即係啲四區就咁澳洲就 touring 為主啦。咁啊，長途啊，唔同地方啊，因為都比較平啲地方就比較多啲 ute 啦。咁但係呢邊就多啲呢啲 SUV wagon 啦。咁啊80 series 啊 100 series 啊咁樣都一街都係咁啊。Nissan 嗰啲 petrol 啊，Mitsubishi Pajero 啊呢啲，即係條街都好多嘅。咁啊呢邊 tough wheeling 為主啦，即係好似睇戲嗰啲，即係攀山越野啊，上斜坡整到周圍都係泥啊，好崎嶇地形啊。咁我自己就冇乜興趣嗰啲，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有啲 over 咗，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就即係中意啲即係少少平凡啲嘅路途咁樣，然後欣賞下啲平凡少少嘅嘢就夠啦。對我嚟講已經好滿足，所以就係啦。咁啊個分別好明顯，即係啲車款係啦。咁啊呢邊去得 road trip 嘅都比較少 ute， 咁啊多啲 SUV 嘅 wagon 咁啊係啊。咁但係我自己就我冇話好obsessed with 咩車，即係其實我自己好 obsessed 佢耐唔耐用啦，即係我可唔可以安全地回到家裏用。咁第二就係佢可以帶我去咩地方啦。咁如果你話一架 Corolla 可以同一架 Nissan Petrol 一樣可以去任何地方，我完全唔介意。即係我對車呢邊冇乜追求，我就係要去耐用啦，同埋可以帶到我去一啲好難去嘅地方。咁啊，我就覺得好滿足，就係去一啲好遠嘅地方 camp 啊，去釣魚啊咁樣。就即係我覺得呢個係若然我買車係一個最重要嘅指標啦。咁除咁返工例外啦，冇理由揸架呢啲返工啊嘛，呢啲腳車。但係就係咯，咁啊即係目標，如果有一架嘢咁樣，就呢兩個係我個 priority 啦。咁啊近排出嗰啲顏色都幾靚，即係例如呢隻70 series 啊，咁啊 Troopy 啊呢啲76啊咁樣79都唔知叫咩色，呢啲密碼色定係微微嘅黃綠定點樣，唔知金黃啊定係咁樣啦。咁啊另外呢邊 Ford 嘅Super Duty 啦，呢隻唔知咩暗啞藍定唔知咩藍啦，咁樣總之就鐵藍色定點樣啦。咁啊呢啲都幾靚嘅，呢啲顏色我都幾中意。但係就即係若然倘若話即係遲啲買架喺澳洲周圍揸咁樣就選擇唔係真係太多，因為如果你即係耐用度為即係首要條件，即係去得安心就返得安心。都係 Toyota 啦，一係就 Isuzu 嘅 D-Max 啦，佢都出得好唔錯，見佢個內籠咁啊。係咯，咁啊最緊要翻到嚟咁樣啦。咁啊另外加翻個 Apple CarPlay 就 perfect 啦。咁啊咁即係越出越煩呢啲 hybrid 啊呢樣嗰樣咧，就喺 City 玩係開心嘅，但係你去到嗰邊即係去啲偏遠地方，你一壞咧就即係我都唔知可以講啲咩到時。咁所以就係啦。咁啊 Dream Build 啦，就我發覺即係有條友就即係砌咗架即係同我理想中一模一樣嘅車咁樣。咁啊呢架黑色 Hilux 啦，基本上好似唔知 sense 到我嘅idea 之後，有條友會砌咗出嚟喺 IG。咁啊
黑色嘅 Hilux 啦，同埋有條 Kangaroo bar，咁上面有 rooftop tent 啦，有沙板，跟住又有後邊裝個全新嘅 canopy 啦，咁啊4座啦，咁啊又係豐田啦，跑唔爛嘅車，咁啊 all-terrain tyre 啦，咁啊個 clearance 又高少少啦，咁啊其實好 perfect 嘅，咁啊唯一個問題就係即係有個取捨，就係你同啲 SUV wagon 嗰個分別就係你落雨嘅時候或者真係好大雨，你啲 SUV wagon 啲 Pajero 嗰啲可以 stay 喺個車入邊，咁啊等或者啲雨唔停嘅話，你可以瞓車入邊直接。但係你呢啲 U 就好處就係可以帶多啲嘢咯，咁啊可以擺咖啡機後邊，又即係擺幾個爐啊，攞出嚟 BBQ 啊，即係帶多啲嘢。但係個取捨就係你瞓唔到車啦，除非你瞓得好辛苦啦，咁啊你一定要瞓上面個 rooftop 啦。咁有時你想偷雞，即係泊喺街瞓車就爭緊啲啊呢樣嘢，咁啊好難做到嘅。你真係你擺條街度開個 rooftop， 你全世界都知你喺上面瞓緊覺啦，係咪先？咁啊有得有失啦，咁呢啲就係咯，咁啊要取捨。不過我覺得除非你真係好 sure 你有個 family 嘅，咁啊一家大細咁啊2隻細蚊仔咁樣，如果唔係其實都唔係好使考慮啲 SUV wagon 車，始終佢7座啊4座啊，咁啊你除非打算有小朋友，如果唔係就買架 U 你自己去road trip 就最好嘅其實。咁啊係啦，咁 anyway 咁啊係咁上下啦，就一剔過啦，啲嘢都唔剪，咁啊係啦，咁要 Mount Cook 啦，咁遲啲仲有啲片嘅，去嗰啲 Lindes Pass 咁樣啲都幾靚嘅，咁啊遲啲有啲咩 idea 去講一講都會再 upload 埋上嚟咁樣咯。